Coming up is another men's 54 kilogram semi-final. Introducing first in the blue corner, fighting out of South Korea, ladies and gentlemen. Please make some noise for Park Soo-ho。南方選手嚟自韓國嘅朴守煥。And his opponent in the red corner, fighting out of Chinese Taipei. Ladies and gentlemen, please make some noise for Li Yuhong。紅方選手嚟自中華台北嘅黎宇雄。係。啊！呢兩個勁人我哋都見過啦，係兩個都高手啊！黎宇雄同朴守煥啊，兩個嘅打法啦，都係令到我哋係留下好好嘅印象。係。所以話黃俊傑啊，攞唔攞到金牌真係要問過佢哋兩個。係啦。好犀利啊！呢兩個都。咁啊，但係黃俊傑嘅狀態 fit 喎。係好 fit 啊！左隨左腳都係好厲害啊！係啊，同埋即係佢進步都好大啦，即係近一年。同埋即係立亦都係出其不意，即係佢係預備唔到啦。有啲嘢佢係準備唔到啦。咁但係每次比賽都係兵不厭詐嘅，即係你做盡晒自己應該可以做到嘢，咁咪做行佢咯。但係唔緊要嘅，輸贏咧冇所謂嘅，兵家常事嚟嘅。亦都唔反映出啦，就係兩個實力有分嘢嘅。咁啊，真係最緊要就係可以咧，以後繼續努力。咪第次嚟過咯，爭取好嘅，係個比賽嚟啫嘛。係啦。但係都要提翻啦，呢個今次嘅54公斤級嘅男子嘅組別啦，哇！即係都勁人林立啊！係啊，高手多。係啊。即係除咗我哋講嘅，哇！你都升級啦，陳立立啦，啊！因為呢個係黃俊傑啦，嗱呢兩個都勁，有 power 又有速度嘅，係啊，嗱呢兩個都勁噶。咁啊睇翻兩個身形啦，咁就似乎就係黎宇雄啦，高少少，係啦，高少少嘅。但係朴守煥就大隻啲喎。係啦，咁啊一個就比較橫啲，你高啲，我大隻啲啫喎，其實。就唔係爭好遠個高度，爭少少啦。但係無論邊個贏都好啦，我哋聽日睇嘅決賽，你一定會精彩啊！又係大戰前夕啊！大家都靜啊嚇。如果唔嚟睇現場嘅咧，真係嘥晒啊！我哋再一次就呼籲啲各位觀眾啊，過嚟睇啦。第一回合。係啦，我哋再提翻大家知啦，就紅方嘅呢個就中華台北嘅黎宇雄啊，嗱南方嘅呢個就係韓國嘅朴守煥啊。朴守煥打得好好㗎。係啊，即係佢唔單止係有跆拳道底啦，咁佢即係泰拳嘅訓練咧，亦都好全面嘅。嗱，佢用一啲咧組合拳去開路，跟住做個抱前，好啦，跟住拳證係見兩個啦，嗰啲失狀咧就冇動作，咁所以要將兩個分開嘅。嗱，台上我哋見到個拳證係李偉朗啊，以前亦都代表過我哋香港隊嘅，都係打翻呢個賽事嘅，咁啊而家已經又變身咗做拳證啦。一般咧就好多我哋叫退咗役啦嚇，拳手都會中意做拳證啊嚇。今次嘅朴守煥嘅做嗰個咧就係接腿摔嘅，應該好清脆啊。朴守煥做一個低掃。咁黎宇雄咧就
慢來慢去，慢來慢去，慢來慢去。係啦，大家都真係好定啊！呢個時候打得。睇定先打你啊！嗱呢個直撐唔裝，哇！見到嗱，朴手湖嗱，你真係要留意翻韓國人啦，佢嗰啲捉個時間好準啊，同埋佢啲踢低手就踢你係嗰啲踢腿真係好犀利㗎，一下就上頭㗎啦。個手換得幾快啊！咁係啊，黎宇雄要擺翻高隻手，其實好危險。哎呀，今次又係收起手左手擺低啊，人哋會上高腳，啱啱打中個頭啊，好硬啊！阿朴手換有個低掃，因為黎宇雄希望你啊，聽到啊，升翻高隻手啊，即係台北個選手好危險啊，因為嗱，佢已經睺你打高佢已經睺你㗎啦。阿朴手換都佢雖然係咧踢完個左掃之後係失咗位咁，但係咧佢即刻嚟翻個直撐喎，啊呢下都幾怪招啊！因為畢竟佢都係韓國人啊嘛，韓國人嘅跆拳道係有跆拳道底啊，嗰啲腳快啊嘛。腳快啊！嗱呢個距離咧，黎宇雄冇着數㗎。嗱一上步就到㗎啦。係又嚟咗兩下空拳。又唔係好冷靜啊！而家睇到嗱，呢下後手打得靚。好啦，起碼都叫逼開咗朴手湖啊！又捱兩下啦！朴手湖嗰個好正喎，係啊，個距離掌握得幾好啊！打完個右捶左腳就到啦已經。同埋好咧就佢唔會停嘅，即係佢打晒咗先行。佢同埋佢咧失咗位之後，佢即刻會補翻嘅。而家變成咧就朴手湖咧，仲係比較主動啲添，因為逼住嚟打。好，第一回結束。我哋呢個角度睇就第一回合結束。我哋呢個角度睇，朴手湖就打得好啲啦。朴手湖打得好啲，呢個我喺呢邊係啊，我都想講啊，因為都係幾面裁判嘅。即係呢邊我同你睇就覺得朴手湖係幾好嘅打得。係打得幾好，雖然就話係喺個高度上面有少少，但佢知道自己有咩即係有咩蝕底之處。係啊，佢擁入埋打。係佢逼埋佢咯，咁起碼佢哋唔俾機會你啊嘛。係啊，因為我伸直隻手嘅時候。到你伸隻手，你又已經過咗龍膽中我啦，好正，即係所以有即係朴手換經驗好啦，打咗咁多場。咁黎宇雄都經驗好嘅喎，如果有，但係黎宇雄第一個回合係南方領先。Winner in round one is in the blue corner。即係嗱，好似我哋睇一樣。係啦，同我哋睇一樣啦。黎宇雄要左手要擺翻高啲啊，因為咧朴手換成日想睺一個重腳。打上個頭係啊！佢重腳真係一下就上頭，動作好快嘅啲腳。係啊，所以擺翻高嘅手，仲係擺低，教練冇提佢。我哋中一下高腳隨時暈㗎嘛，所以呢個一定要手實啲啊！已經打高腳，話口未完。係啊嗱，同埋咧，因為佢個重心腳咧係前邊嘅喎。係啊。咁但係佢係用前腳嚟踢你，所以呢下係更加難防㗎。同埋黎宇雄咧係招佢，即係我招架佢，你好蝕㗎，即係你埋佢嘅攬身，大家上失咯。嗱，由於兩個冇動作啊，咁權正咧要再嗌佢速㗎。嗱，你有見到朴手左腳真係犀利啊！嗱，雖然咧朴手湖咧就一路都擺住個右裝啊，咁但係一路都見到，喂，係咪啊？嗱，話口未完啊，嗱，右腳都有啊，左右腳有。因為左手擺得低啊。但係你嗰一個左右腳咧，一係雙槍將啦，可以咁講啊。哎呀，收腳收得慢咗啦，今次黎宇雄。啲手擺得太低啊！好危險啊，好危險！你睇下朴手湖隻手全部升咗幾高啊？因為佢本身唔夠你高啊嘛，你打我爭落嚟我都蝕啦。即係越打越有信心啊！見到朴手湖，因為你冇反應咧，佢就有信心㗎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哋 OK 啊，係嘛？你明我意思？係啊，因為係啦，你如果動作多嘅，咁我哋要防你啊嘛。但係你如果你慢嘅，咁我咪睇住你嚟食咯。嗱，而家你睇到朴手湖都唔驚佢嘅。嗱，呢個眼神係好堅定㗎。同埋咧，佢係一路都係，你見你唔喐嘅，我咪有機會我咪打你咯。嗱，呢啲真係敵不動我不動啊！呢下唔合法㗎，呢下唔合法㗎，呢下唔合法㗎。佢摔跌咗啊，黎宇雄，但係呢下唔合法㗎。不過俾翻佢請。係啦，但係佢頭盔係甩咗，咁一定要戴翻好。
啦，比賽可以繼續啦，頭盔戴翻好啊！嗱，又係步步進逼啊！嚟翻個低數，踢完即走啊，跟住用錘。佢除完之後上腳啊！係黎宇雄，你一定要主動啲㗎啦。佢係一個組合拳咁掟過去啊，佢唔會單一下。係啊，黎宇雄，你一定要主動啲㗎，你仲係咁樣打法嘅，你仲係咁被動㗎，真係已經輸咗。因為你落後咗一個回合啦。係啊，嗱，你係再數手腕一定係咁行啊，左右腳去。係啦，嗱，推完就係嗱。係啦 ，1 2開路，跟住就衝埋嚟，左右腳，跟住再抱前。好經驗，一定係左捶右腳嘅。因為睇嚟再嚟個右捶，好似冇乜辦法咯。冇板斧啊，小心啲啊！左手型啊擺咁低啊！佢都轉身㗎，嗱呢下佢話呢下其實係冇乜用嘅，但都試啊嘛。係啊，都要試嘅。好，第二回合結束。第二回合結束。我睇嚟第二個回合，啊，黎宇雄啊，都仲未揾到個辦法去平反敗局啊！第二個回合係南方勝。The winner of round 2 is in the blue corner。我諗啊，到第二個回合啦，咁勝方都仍然係韓國嘅朴守護啊，咁所以黎宇雄一定要攞大分先至可以贏到呢場比賽啦。咁其實第二個回合佢就都仍然係，我覺得佢都係有啲手緊啦，同埋咧就太過被動啦，應該咧主動啲搶攻嘅。好啦，第三回合就開始啦，咁啊睇下咧今次黎宇雄會唔會主動翻啲啦？嗱，你仲係俾朴守護咁樣去攻法嘅咧，冇辦法嘅喎。嗱，一路都係啦。嗱，朴守護一路都做住主動啊！左低數、右低數、高數，完全你睇，全部都係啦。朴守護做晒主動啊，全部都係朴守護打先嘅。做翻啲反攻啦！嗱，呢個前手冇用啊，呢個前手冇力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朴守護一路又慢慢逼過嚟啊！一路慢慢逼過嚟，慢慢逼過嚟。哎呀，前撐佢啦！嗱，你又俾朴守護入咗嚟嗰個佢嘅呢個最適合嘅範圍裏邊。打完之後佢又退翻啦，由 1-2 再出達。黎宇雄好似對個第三回合都仲係好立啊，好似冇晒辦法咁啊！朴守護低掃再掃，將成個黎宇雄又掃跌咗啦。又再嚟過，又再側踢，次次都係嗱，朴守護咧，如果低掃唔中噶啦，咁佢又同一隻腳咧就起側踢嘅，好有跆拳道 feel 啊！而家抱前再出達。黎宇雄都冇晒辦法啦，掉埋毛巾添啊！好啦，咁啊呢場比賽就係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就係完咗啦。我都唔知點解啊，到第三個回合，黎宇雄都打到好立啊！紅方教練棄權。咁換言之，即係朴守護勝出咯喎。係啊，朴守護咧就將會係入決賽同黃俊傑啦，係爭金牌嘅。係啦。但係我又覺得黎宇雄又唔係受咗好大嘅呢個傷害，但係就唔知點解到第三個回合佢係好立啊！立嘅原因係因為佢成日都諗，當你一思想諗咧，你係反而你嘅打嘅嘢係差好多噶啦。呢場比賽係南方勝。咁啊，恭喜晒南方嘅選手。Winner by referee stops contest in round 3 is in the blue corner, the representative of South Korea. He'll advance to the final, which will take place tomorrow. 換言之，朴守護就進入決賽啦嚇。同黃俊傑爭金牌啊！到時真係不知鹿死誰手啦。即係各有各嘅特色啦。黃俊傑就係佢個重錘重腳架撐勁啦。我唔係佢哋講。
好，非常精彩嘅賽事啊嚇！好，咁啊跟住落嚟咧，又即將進行我哋另一場嘅賽事，就係